個人唔好向前衝，係個人唔好向前衝啊！千祈唔好向前衝啊！因為個人向前衝，你會發覺個膝頭哥好受力，好傷㗎。其實個人，但係又唔好挨後喎，係正中間得㗎啦。咁你就會覺得前邊個大腿肌肉緊張，咁就練緊力㗎啦已經。好，放翻開，做翻四平。好啦，因為有啲 OK 收翻。嗱，因為有啲姐姐咧就年輕嘅，所以咧比較辛苦啲。OK，我教大家一個快啲可以做呢個動作冇咁辛苦嘅方法因為頭先一定要俾大家試下咩叫辛苦。OK，雙腳拍埋，但係可以完全拍埋又得，或者留一個拳頭位，兩隻腳留一個拳頭位嘅闊度又得。總之就但係又唔可以太闊可以留條罅或者拍埋。OK， 跟住之前教嘅挺胸收腹雙手你可以百無聊賴嘅就扮晒嘢，束腰喺度。OK， 曲腳係啦，提肛捏臀。OK， 曲膝落去係啦。唔好擘開咗個膝，盡量膝頭哥拍埋。OK， 或者你哋可以嘅就拍埋少少啦，係啦，因為我見好多同學咧糊咗嘅，唔係糊咗出去，拍埋一試下，係啦，拍埋，唔好 O 咗個腳，一係就兩隻腳拍晒落去先，係啦，你漏咗條罅，盡量拍埋隻腳，膝頭哥頂住，膝頭哥掂住，係啦，冇錯啦，係啦，膝頭哥拍翻埋嚟，係啦 ，OK。係啦，咁而家咪覺得個大髀好緊張，有冇感覺先？嗱，冇感覺就冇用噶啦。係啦，你一定要落去，係啦。但係你而家個臀係好似坐住落個腳踭度嘅，明唔明啊？即係嗱，我打橫做俾大家睇嘅時候，其實係個動作係攞有坐落腳踭咁嘅感覺。OK， 但係你覺得呢度好攰，但係膝頭哥唔會太辛苦㗎。OK， 得，好，起一起 ，OK， 再嚟做翻呢個，係啦，是但一邊都冇所謂，係啦，做啊，係咪容易啲？冇咁攰，知唔知啊 ？OK， 即係你做呢一個咧，你平時咧喺屋企咧，其實睇電視嘅時候咧，你可以做一陣，但係唔好做得太耐，初頭唔好，即係你做可能1分鐘之內，或者10秒8秒係咁做，跟住你再開翻隻腳嘅時候咧，你發覺隻腳輕鬆啊，唔會膝頭哥唔應該膝頭哥唔舒服，唔應該即係如果你覺得膝頭哥唔舒服，就要再調整，留意下自己會唔會中咗啊，因為有時咧你哋會壓咗落去。咁個膝頭哥就會辛苦，你應該係覺得個大髀。咁你哋每日練佢1分鐘左右，慢慢加強翻個大髀嘅力。咁我哋年紀越大都好啦，唔好咁易跌。行路嘅時候隻腳識得拎起啊！而家好多時我哋行路咧貼咗地下咧，地下一唔平，我哋就好容易跌到咁所以我哋行路嘅時候其實係要咁樣行啊！好似你教你舉高雙手嘅時候，嗰個行就係為咗咁樣，等你哋冇咁容易跌。我哋年紀越大，越要防跌，因為唔跌得，係咪先？因為我哋骨頭都唔年輕啦，咁所以咧就要小心啲。OK， 好，咁我哋。